你有沒有一些偏愛到極致的小物件？今天不如我跟大家分享一個關於紫砂茶壺的故事。其實這個項目呢，同一個房子我已經跟他設計過2次啦，咁都幾好笑嘅。嗰一日就係打電話係嘛，喂 Eric，幫我出份圖啊咁樣。咁出圖咦買新樓啊？唔係啊，冇買新樓啊。咁又係畫翻之前嗰個啊咁樣。係啊，因為而家我哋都多咗好多嘢擺啦。咁其實主要就係佢而家業主啲戰利品啦，同埋啲收藏品就係佢而家去旅遊儲下嘅一啲紫砂茶壺。咁所以咧，其實今次最大嘅難度就係可能我哋要用紫砂茶壺一個比較中式少少嘅風格，所以我哋今次喺呢個設計，我哋就賦予咗一個新中式嘅風格俾佢，咁可以去俾佢存放更加多嘅紫砂茶壺，亦都可以做一個展示用途。其實今次呢個項目咧係幾有趣，因為我哋完全係感受到業主對紫砂茶壺、對一啲中國文化嘅熱愛同埋嘅熱誠。其實佢係可以感染到我哋成個設計嘅。咁所以我哋喺今次項目裏面咧，我哋都學多咗好多一啲中式文化、茶壺嘅文化。咁其實亦都變咗我哋嘅設計咧係有咗新嘅創造力嘅。